隱形眼藥水。世界少男少女神秘錄，透明人。透明人啊！點都好啦，呢本書觀看指數肯定係爆晒燈嘅。我都覺啊，係啊係啊。唔好講內容出嚟，我中意自己睇噶。你係咪會借俾我啊？考慮下先啦。透明人啊，應該幾得意喎。好啦，呢本書就借俾我睇啦。咪住先啊，應該借俾我先噶喎。你借先。係啦，等部福佢睇完之後，你係咪會俾我睇噶？佢攞翻嚟至算啦。每次借親嘢俾胖虎，都係有借冇還，唔會俾翻我。我嘅嘢就係我嘅嘢，而你嘅嘢亦都係我嘅嘢。放心啦，我會催佢還噶啦，但係機會率都好微。喂，你聽我講啊，哆啦 A 夢。哆啦美，你嚟咗啊？今日又打攪你啦。佢話過嚟買蜜瓜包喎。咩話？特登由22世紀過嚟？呢度附近有間麵包店賣嘅蜜瓜包，22世紀所有飲食雜誌都極力推薦嘅，睇下。真係喎！哇！哥哥，本雜誌仲介紹埋呢間麵包店對面嘅糖果店，話嗰度嘅限量版豆沙包一流噶。豆沙包？想買嘅話一定要排隊。點解我唔知道有咁出名嘅豆沙包嘅？瓜包。豆沙包。你哋聽我講啊！唔可以再有咁樣嘅事發生。其實問題唔係在於一本書啊。大家都係朋友，但係有人成日蝦蝦霸霸，咁嘅行為唔可以接受。我要講嘅就係呢樣嘢。你講得好啱，我都認為唔可以俾啲咁嘅事發生。你都認同啊，哆啦美？今次呢，我想你幫我一個忙啊。OK 啊。我都好明白大雄你嘅感受。嗱，呢套係咩傷勢都可以治療嘅急救套裝，點樣俾佢蝦都冇問題噶。你想做個男子漢，堂堂正正挑戰佢，靠自己力量搶翻本書係咪？大雄都幾本事啊！其實我只係唔掂啊！點可能堂堂正正挑戰到胖虎啊？好難得先肯拎出鬥志，你點可以咁講嘢噶？係咪，大雄？其實我想，你想成為真正嘅透明人啊？一早估到你要啲咁嘅嘢噶啦！都係想幫小夫搶翻本書啫。嚟啦，哆啦 A 夢，攞件隱形斗篷或者隱形噴霧出嚟俾我用。你又想攞嚟搞惡作劇啊？絕對唔得啊！你要去邊啊？當然係去排隊買限量版嘅豆沙包啦！哆啦美，你咪有可以令人變透明嘅法寶嘅？梗係有啦，但係就唔可以攞出嚟俾你咁樣用啦。你唔好咁講啦，好冇？最真係咁雞毛。孤寒。我明啦，其實哆啦美你咧根本就冇可以令到人變透明嘅法寶嘅，明明自己冇法寶，但又唔肯承認。絕對唔係啊，我有法寶噶。算數啦，你都係唔好唔認啦。絕對有啊，係隱形眼藥水。你話係隱形眼藥水，只不過我係人類又唔係玻璃，我可以透過啲咁嘅嘢變成透明，真係唔係幾信啊。係真噶。大自然根本存在好多透明生物，可以話見怪不怪。譬如水母啦，身體透明，仲有浮游生物，好多幼蟲同幼魚都係透明，你都應該見過。但係人類同水母根本就唔同。人類同其他生物都係一樣，身體係由細胞所組成噶，而喺人類嘅身上亦都有透明嘅器官。唔係啊嘛，嗱，你眼球入邊嘅晶狀體同玻璃狀液就係最好嘅例子啦。咁嗰又有道理喎，你係咪真係有樣咁嘅法寶咁？就係呢款隱形眼藥水。隱形眼藥水，只要滴2滴，講得簡單啲，就係你全身所有細胞都會成為晶狀體。你想唔想知咩原理呀？
係藥水暫時分解咗你體內嘅色素，將液體注入每一個細胞之間，將光嘅折射率調控到數值係1。我所講嘅嘢，大雄你一定完全唔知點解呢？雖然我唔知點解，不過有咗佢就會成為一個透明人嘅啦，係咪？唔好啊！已經太遲啦。真係喎，犀利啊！睇唔到自己啊，得咗啦！唉，求下你千祈唔好亂咁整蠱人啊！我除晒啲衫，咁就咩都睇唔到，就冇有人見到我啦。不過唔戴眼鏡嘅就睇得唔清楚噶喎。哎，算啦，而家又唔係溫習書本，冇所謂啊。唔可以啊，唔溫習書本點得噶？哎喲，頭先明明聽到大雄喺我身邊講嘢噶。雖然知道而家所有人都睇我唔到，不過咁樣除晒衫行出街，硬係覺得有啲唔自在嘅。唔着衫，個身凍冰冰咁，習慣咗嘅又覺得無拘無束喎，連心情都特別靚啊！哦，佢哋咪係，係整香啊！點算啊？真係都會左右腳調轉嚟着咋？冇呃你嘅。你爸爸都幾大頭蝦噶喎？咩事啊？傻嘅都睇我唔到。嚟啦，胖虎，我都知，如果我咁樣同你講咧，你會好哽耳噶啦。但係嗰本書咧，你睇完之後，唔該你將佢還翻俾我啊，好唔好？求下你啊！你講到我借咗人啲嘢，一定唔會還咁樣喎。唔係，我邊係咁嘅意思啫。我借過你嘅嘢冇還咩？真嘅，我不過係永遠咁借嚟用啫嘛。咁都得，永遠借人啲嘢，咪即係唔還咯？你根本就唔會還俾人，你啲所謂好乞人憎啊！咩話？你夠膽講多次？一唔夠人講就發脾氣，證明你嘅 IQ 好低啊！好啊！今次係我累咗你俾佢打，不過我會幫你攞翻本書，唔好嬲我啦！我諗一定好好味噶啦。原來呢度都買到連22世紀嘅雜誌都話好嘅豆沙包啊，真係開心啊！咁味啊！真係好好味啊！我翻嚟咯。翻嚟啦，阿仔，咩事啊，媽媽？做咩打我？打赤腳出街，跟住又踩翻屋企啊！媽媽唔關我事，抵你啊！明明都唔關我事嘅。塊布一定要扭乾啲啊！係，我知道啦。到底係邊個做嘅咧？仲講要抹乾淨啲？點解要我做埋啲咁嘅嘢喎？人越要犀利啲，等你咁霸道啊啦！快啲啊！加油加油！你喺度搞乜嘢啊？你根本就一啲都幫唔到手。今日我個心情係最惡劣嘅一日啦，唯有睇下書，等自己心情平復下啦。咁乜嘢咧？咩話透明人啊？弊啦！見到佢睇呢本書我就，哎呀！哇！唔係嘛？呢個係透明人啊！講得啱，我係透明人。我嚟呢度嘅目的係要教訓下你呢個咁霸道嘅人。可惡啊！竟然咁囂張！你出嚟啊！陣人哋即刻現身啊！哇！激氣啊！算點喎？阿仔啊！媽媽，衰仔啊！夠膽用書掟我！冇啊，冇心㗎！媽媽冷靜啲！你真係身痕啊！唔打你先，我走先啦。已經架好水啦。沖個涼先。
係眼藥水嚟啊！啊，水溫啱啱好。終於都翻嚟啦！喂，你唔好再要我擔心你啦。睇下《透明人》呢本書，卒之攞翻嚟。即係行動好順利啦！我而家幫你變翻原形啦。首先解除隱形眼藥水嘅藥力啦。哇！咩事啊？大雄，你滴咗呢隻藥水先啦。哦，咁嘅咩事啊？點解會咁噶？做咩突然間驚成咁啊？喂，大雄啊，你而家係冇着衫噶噃？喂，大件事啦！真係服咗你啊，大雄！你唔記得自己冇着衫嘅咩？靜香心中嘅秘密，睇落真係好犀利喎！係啦，你哋有冇睇到啊？我就話佢非常有型啦。係啊，好精彩。哎呀，到底送咩最好咧？好難諗啊！到底咩好啊？我想送份唔使錢，但係又可以令到靜香好開心嘅禮物啊！你自己問靜香咯。唔得啊！我送俾佢嘅生日禮物，我想俾個驚喜佢啊！冇問題啊，就用一個唔使開口都知道對方心意嘅方法咯。係咪噶？真係可以咁做嘅咩？但係首先咧，要得到靜香身上嘅某一部分。某一部分，譬如係一條頭髮，又或者少少嘅手指甲咁啦。我明啦，靜香，俾條頭髮我。佢又點可能會俾頭髮我得噶？拔髮鏡子，就用呢塊鏡照住你個樣，一伸隻手入去。激氣啊！邊個啊？唔痛嘅咩？點啊？係咪好好用咧？原來係咁，對方根本就唔會知道發生緊咩事。你有事揾我啊？冇啊，其實我都唔係有咩特別事嘅，要用塊鏡照住佢，跟住好似有人喺後面掹我頭髮啊！下次再傾過啊！哆啦 A 夢。哎呀！意見詢問機，人體其實好神奇嘅，喺身體裏邊無論任何一個細胞都包含住呢一個人嘅遺傳資料噶。單憑一個細胞就可以重現到呢一個人，連思維方式同埋性格都一樣可以複製到噶。慢慢先知講解啦，橫掂我都唔明。首先揭開呢個蓋，放條頭髮入去先。哎呀！呢個編號係001，任何關於靜香嘅嘢你都可以問得到噶。得咗啦，你可以問佢啦。係啊，咁樣嘅靜香啊，我想送一份生日禮物俾你，你開唔開心啊？睇下收乜嘢啦。啊，咁又係嘅。咁送一份零食禮盒俾你好唔好啊？你中唔中意啊？有香口膠，仲有朱古力曲奇餅同埋薯片，好大盒，我儲咗足足成個月噶。個樣好唔中意。係啊，我都估到噶啦。咁啦，呢份係要1年時間儲到嘅雜誌副刊大全集，點樣啊？直頭拎出嚟添啊！咁就梗係啦。不如講下發問方式啦。係咧，你最中意嘅禮物係乜嘢啊？係電子琴。我點會買得到咁貴嘅禮物喎？咁你第二想要嘅係乜嘢啊？好靚嘅裙。第三想要咧？一個專用嘅網球場。估唔到你會咁任性嘅，而且仲係人生不足蛇吞象嗰種人
唔知你冇錢噶嘛？真係好難諗到送咩禮物俾靜香先至啱啊！唔知小夫佢哋送乜嘢咧？係啦，不如又查一查。大雄你好似好忙喎。就因為你太過追求物質啦，我哋先至會咁辛苦啊！我送咩禮物啊？我送嘅嘢梗係犀利啦，靜香收到之後一定會好 happy 嘅啫。但係唔講你知，等你心思思。其實我都唔係好想知咋。啊，係咪啊？哎呀呀，好痛啊！好啦，下一個。出木杉送俾靜香嘅禮物，唔使問一定好唔簡單啊！喂，我有咩事啊？我而家周身唔得閒啊！其實我啱啱幫靜香嚟準備緊禮物，有嘢你就快啲講啊！係咁嘅。係好。好痛啊！有事你係邊個咁卑鄙啊？夠啦，一條已經夠啦。一時手快掹多咗啊！編號分別係002、003同埋004，已經登記咗啦。係咁樣嘅，想問下你靜香生日嗰陣，你會送咩禮物俾佢啊？係藝術嚟啊！藝術？我會特別為靜香做一首超級美妙嘅歌，喺佢生日嗰陣唱俾佢聽㗎。靜香佢真係好可憐啊！小夫，你又會點啊？靜香生日你送咩俾佢啊？你都知我爹哋同電視台啲高層好熟噶啦，我會揾爹哋出面送張靜香偶像玉木雲嘅親筆簽名相俾佢。咦？原來玉木雲係靜香嘅超級偶像嚟噶，靜香肯定會好開心嘅。你唔使氣餒住，你睇埋代號004嘅答案先啦。出木杉雖然好本事，不過肯定我實唔會揾到玉木雲嘅親筆簽名相啦。係啦，出木杉啊，你會送咩生日禮物俾靜香啊？雙黃玫瑰，幾多歲就送幾多支。呢啲花仲係一手一腳咁樣種出嚟嘅添啊！送呢啲玫瑰花俾佢，我諗佢一定會好開心噶。真係好感動啊！大雄啊，係咁，你唯有送啲犀利啲嘅禮物俾靜香佢啦。即係點樣嘅禮物啊？不如送食物俾佢咯。係喎，咁樣仲可以慳翻好多啊！靜香啊，你最中意食嘅食物係啲咩啊？我第二中意就係芝士蛋糕。唔係問第二中意。排第一位係乜嘢啊？壽司魚生啊，排第3位。睇嚟佢唔想講俾我哋知啊！點可能會咁噶？既應該唔會講大話，亦都沒有保留噶。講俾我知啦，到底你中意食啲咩食物啊？其實係啊。聽唔到啊！扭大聲啲啦！靜香，你最中意食嘅食物係乜嘢啊？煨番薯。煨番薯唔係嘛？其實我一直都好想可以盡情咁食煨番薯噶，但係又驚破壞形象，因為如果食得太多煨番薯，會搞到成日放屁。係啊，係煨番薯啊！終於都俾我哋揾出咗靜香嘅秘密啫！星期日農業套裝，我哋就用佢嚟種好多番薯啦。
好多謝你啊！呢份禮物俾你㗎，靜香。啊，玉木雲，哇！呢份禮物你願唔願意收啊？多謝。都唔夠我呢份犀利。你哋完全唔明白靜香啊！靜香啊，生日快樂呢啊！份係代表我哋心意嘅禮物，亦都係靜香你最中意食嘅嘢，就係煨番薯，煨番薯，煨番薯，就係煨番薯。嚟啦，盡情食多啲啦！你兩個快啲走啊！點解靜香會嬲成咁噶？係個米啊！